我成日問自己，唔通街坊生意就係咁？老豆，我想幫我哋鋪頭申請個澳門認證。唔係啦，總之我哋啲嘢掂，唔使咩認證，啲街坊自然會幫襯我哋。細個嘅時候，我有咩唔開心都唔夠膽講，最多係寫信俾你。有咗認證，人人都知我哋嘅生產講求流程、工序規範，用料好，符合食安標準，而且有機構去監督，每一件餅都係優質產品。我想省靚你嘅招牌咋。老豆，我上次申請嘅認證呢，批咗啦。以後呢，每個客買我哋嘅產品都知我哋係好嘢，仲知你手字有幾靚添。澳門製造又點止手信？M Mart 為每一個澳門嘅製造業而設。